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哇，今日啫喱煮番薯，哇，梗唔係啦，呢個就我哋成日睇武俠片入邊可以令人起死回生嘅天山雪蓮啦。咁佢嘅功效係咪真係咁勁呢？其實咧，天山雪蓮就有清肝解毒嘅功效啦，而且咧佢係我哋人體嘅清道夫啦，佢可以幫助我哋將體內入邊嘅垃圾咧係排除出體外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可以幫我哋減少或者避免生結石嘅風險啦。而且咧，佢仲係男士嘅恩物嚟添，因為咧佢可以幫助男士強身健體啦，仲可以幫助男士增強性能力添㗎。咁聽落，天山雪蓮雖然唔可以起死回生，但係對於我哋嘅家庭和睦，其實都好有用㗎噃。咁我哋經常食多啲都冇壞啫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將切咗一嚿嚿嘅天山雪蓮咧，就擺落個湯煲度啦。呢度咧，我仲準備咗一條紅蘿蔔啦，大概係300個 gram 左右嘅重量啦。紅蘿蔔咧，佢唔單止有保護眼睛嘅功效啦，而且佢仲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膳食纖維啦。而膳食纖維咧，就可以幫我哋嘅腸胃咧喐動㗎喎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即係話佢可以幫助我哋消化啦，同埋將我哋腸道入邊嘅宿便咧排出體外嘅。跟住呢度咧，我準備咗一節嘅蓮藕啦，大概係200個 gram 左右嘅重量啦。煲熟咗嘅蓮藕咧，佢有健脾養胃、補氣養血嘅功效啦。但係咧，若果佢生食嘅話咧，佢就係清熱啦、止血啦，同埋散瘀嘅噃。再嚟我呢度咧，準備咗大概20個 gram 嘅赤小豆啦。咁赤小豆咧，佢有健脾祛濕嘅功效啦，即係話如果我哋成日都覺得攰嘅話咧，可以飲一啲嘅赤小豆湯啦。補氣補腎對腸胃都好好嘅眉豆啦，我呢度會用到40個 gram 啦。6粒補血安神嘅紅棗啦，紅棗嘅核咧係燥個噃，所以我呢度揀咗啲去咗核嘅紅棗嘅。壯腰補腎嘅栗子啦，我呢度咧會用到100個 gram 嘅，可以幫我哋保持骨骼健康嘅腰果啦，我呢度會用到80個 gram 嘅。以上所有介紹嘅煲湯材料咧，我都唔建議提前去浸佢嘅，因為避免植物蛋白啦、鈣質啦同埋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啦。但係咧，我呢度揀嘅煲湯材料啦，大部分都係乾品啦。咁佢哋喺製作嘅過程中咧，都會沾咗好多嘅沙石啦、塵啦咁樣喺上面嘅。咁我通常咧都會將佢洗3-4次先至擺落個湯煲度煲嘅。加入3至3.5 litres左右嘅清水啦。首先咧，我會用個大火啦，將佢煲大概15分鐘左右啦，將佢煲滾咗先啦。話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，睇下啲湯已經滾到好開心啦。其實咧，而家已經聞到一陣好清香嘅味道噶啦。咁跟住咧就熄翻個細火啦，用最細火嚟煲佢90分鐘啦。若果你哋係用電子煲嘅話，就煲120分鐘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個湯已經煲好咗啦。等我嗱嗱聲潷起咗佢先，我要即刻試味，忍唔住啦。而家我咧係任何調味料都冇落嘅，飲到啖湯咧係好清甜、好濃郁嘅。煲腍咗嘅雪蓮果咧都仲係好好食噶。不如今晚你哋都試下煲呢個咁簡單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